終於在1997年禽流感嚟。咁當時喺3、4月咧就開始咧有喺元朗嘅雞場咧就有大量雞隻死亡。咁跟住到5月嘅時候咧，就於是有個細路仔死咗。喺呢段時間，我哋好急速行軍啊，即係好急速咁去做研究。於是到喺11月真係爆發嗰陣時候，我哋有曬快速測試啊，我哋對個病應該點醫啊，咁開始有了解。但如果我哋之前喺嗰幾年之前，喺1997年之前冇作到部署，而喺當有第一個訊息發生嘅時候咧，冇作出嗰個適當嘅調整咧，我哋冇可能係幫到香港。咁所以其實你禽流感啲發生啊、沙士啲發生，甚至豬流感發生，其實根本係一早估得到。如果你之前真係對嗰件事昨日作過好深入嘅思考嘅時候。第二個測試，我哋個反應嘅就係2003年 SARS。咁我哋亦都係因為之前已經作出咗好多準備，咁所以我哋好短時間喺大約6個星期嘅時候就已經中到嗰個 SARS 冠狀病毒。咁其實呢件事當時發生嘅時候咧，係唔係好簡單嘅？事實上咧，當時亦都有好多同事咧，真係唔願意翻工啊，係真。咁亦都唔好怪佢哋，即係因為真係會死人啫嘛。佢唔係話即係講下等等，咁你點算咧？當你個團隊啊，甚至有同事都唔願意翻工，或者唔願意同你一齊並肩作戰，咁當你個團隊散嘅時候，你就冇辦法可以對個疫症咧進行呢個防治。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嘅，領袖其中一樣，你真係相信自己相信嘅嘢先。如果你自己都唔信，你唔好希望你個團隊咧去跟隨你有呢個信念嚇。咁所以大家要明白，一個領袖尤其喺一個最艱難嘅時候咧，唔好將你自己嗰個裡面嘅 emotion， 你自己個情緒嘅變化咧，好即係好 overt 咁表現出嚟，好即係發曬出嚟。因為你要明白，你嘅感性嘅表達可能會令到成個團隊散。咁所以大家要記得呢樣嘢都好緊要。咁跟住就係我哋。要找到個源頭，咁大家知道傳染病最緊要點可以控制到傳染病？最緊要就係你找到個源頭，你將個源頭停止咗咧，個疫症就會停止。但係你發覺喺嗰啲賣果子狸啊，喺街市賣嗰啲野生動物嗰啲人咧，就血裡面居然有抗體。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啟示，就係應該喺野生動物度。咁跟住我哋喺果子狸嗰度揾到，咁揾到好開心啦，就叫喂，不如劏曬搞掂啦，冇事啦咁就。咁但係。人哋政府中國政府話俾我聽，你咁樣會令到1000户破產喎。咁到最後，當第二次即係2004年SARS 再翻嚟一次，2004年頭、2003年尾再翻嚟咧，終於決定劏曬所有果子狸。咁啊，真係1000户破產，唔係講笑。然後發覺我哋係錯嘅，原來嗰個野生動物源頭唔係喺果子狸。發覺咧就係啲果子狸咧，如果佢喺混在呢個野生動物市場就真的有個病毒，但喺野生嗰度同埋喺啲農場裏面嗰啲係冇嘅喎。嗱，咁點算咧？你死啊！你叫咗人劏曬佢。嗱，一個領袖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第一件事認錯啦。你話咦錯咗？但我哋都話我哋未必錯得曬，因為事實上大部分人都係喺個野生動物市場嗰度惹到啊嘛，所以你劏曬佢係啱嘅。但是在这样的时候我们必须不要停止再去找一下究竟野生动物源头在哪里。那这里就是深圳的东门野生动物市场。这些呢就是很多地方呢是蝙蝠洞。那我们在这两个地方呢居然找到有很类似 SARS 冠状病毒的在个蝙蝠里面找到。那我们相信其实那个就是那个 SARS 冠状病毒的祖先。咁我哋將呢個發表咗喺文獻度，話翻俾中國政府聽，就係、是、喂，其實我哋都唔係錯得太曬，因為你哋將好多野生動物，無論果子狸啊、蝙蝠啊等等咩天山鴿，全部都運曬喺個野生動物市場度。咁佢就互相交叉感染，跟住咧由一隻跳去第二隻，跟住又有基因改變啊、基因重組啊，以至其中一隻咧就走去人嗰度，搞到咁大件事。咁所以我哋要認錯第一件事。同時亦都話，亦都要繼續努力去揾出個答案出嚟。咁人哋會明白嘅，覺得 well， 即係雖然1000户破產咗，但係即係嗰個非戰之罪啦。